今次我哋會講解翻8000 terminal 嘅 reset 嘅方法。首先咧就會撳住792個掣啦，再撳個開機掣，係啦。佢就會見到個 system menu 嘅。當你見到 system menu 之後咧，你就可以熄咗部機噶啦。熄咗部機之後咧，你就會再撳71啦，加埋開機掣。係啦，會見到個 kernel menu 嘅。喺 kernel menu 嗰陣時咧，你就會撳一個 FN 啦，再加9。memory 咧就會 erase 嘅啦。完成咗之後咧，你就可以撳翻 escape 啦。係啦，揀翻2 load program， 跟住1啦 cado IR， 跟住再115200，係啦。你跟住喺翻部電腦度咧，就開翻個 program。開咗個 program 之後咧，你就揀翻你需要 download 嗰個 one time 啦，跟住撳 OK。嗰個 terminal 咧就開始會 download 噶啦。download 完成之後咧，就會有個 complete 嘅會 show 翻出嚟噶啦。完成咗之後咧，就可以熄咗部機啦。係啦，開翻着佢，跟住撳一下 escape 掣。跟住咧就可以會再揀翻3啦 utility 啦，跟住6 load program。喺翻部電腦度咧，就開翻個8000 batch AG 嘅 program 啦，開翻個 sample， 跟住就可以 send 翻個 application 落去噶啦。send 完之後咧，個程序就完成噶啦。Thank you。